犀利。石床山居一個大興，人界都知道佢大名。睇着連夜天，我睇到眼定定。事關佢識喐有力勁，夜出最怪你都會睇清。哇！佢兩隻腳一隻都咬得定，你最惡佢會攞你性命。赤到我一片花青咁樣點景連撞連榮，就你腳一隻隻都咬得正。你小路出手先過嚟！哇！曱甴曱甴曱甴！李小龍的曱甴嘅，唔該成係曱甴。曱甴！喂，你出嚟做咩啊？唱歌唔掂，真係阿功夫埋阿膏藥咪。賣膏藥有生意喎。奇怪啊，冇啊！你傻嘅，呢度大家冚唪唥福建人嚟㗎，就全部福建人嚟呢。咁我哋識唔識福建話咧？我梗係識少少啦。我翻譯一下。識翻譯實歲啦，翻譯。打鑼識唔識啊？打鑼更加識啦！你攞鑼俾我打下你。哦，呢個鑼係咪？哎呀，嚟啊！屬魚屬貓嗰啲唔好睇。大佬，嚇呢啲唔得㗎嚇。咩唔得？呢啲人哋啲出身打嗰啲人。嗰啲咩？唔係廢嘅。打廢，快！喂，咩事啊，大佬？我叫吃你又停啊嘛。你班個鑼咁嘅響，我知幾時吃點得嘅？你望住我得嘅。望住你以為真係你小華？伙計問打鑼，伙計唔係趴鑼，打鑼多鑼炒耳啊！趴鑼最食家己。各位兄弟叔伯，各位兄弟叔伯，阿嫂同埋姊妹，阿嫂出嚟有姊妹。今日小弟初到貴地，小弟可能都學歸地啦。從來冇同大家見過面。撞嚟撞去，偶會接畫面。今日小弟有何貴幹？今日小弟有何貴幹？就係推銷我祖傳嘅3種良藥。介紹你祖傳嘅3款良藥。第2種，第2款就係蠄蟝膏藥。蠄蟝膏藥有邊個跌傷？係咪有刮傷？俾車撞傷？攞呢兩藥。俾炸彈炸傷！炸你老豆啊！炸彈會炸傷啊！大佬，如果炸彈炸傷啊，嗰個蒙古女郎就唔會死啦！你傻嘅你？呢度俾炸彈炸傷！炸彈傷藥，你哋唔使驚！你唔撚驚？只要用個蠄蟝膏藥，用呢個蠄蟝膏藥，跌落去，接打落去，包你冇事啊！包啲嚟試啊！笑嘅福建話掂啱㗎，真係掂啊！掂嗰粒蔗，再嚟啊！仲有第2種啊，高地裂坤啊！呢種犀利啊！真係厲害啊！就係頭痛藥粉。頭痛藥粉，有邊個頭痛？使咩頭痛？發燒、氣燒，燒到怕人啊！使咩怕人啊？你唔使驚，你唔使驚，只要食我頭痛藥粉，只係頭藥粉。一日食3擺，3日食1擺，4個鐘頭食1擺，1點鐘食4擺，包你冇事啊！真係包呢兩嘢死啦！大佬，好似笑得仲犀利喎！全部福建人咧，犀利啊！過嚟，係要邊斬中啊？我嘅3分，超氣牙痛藥水啊！牙痛，腳給有罪。因為牙痛，什麼叫腳給？痛到我滿牙都唔衰嘅。這個靠邊靠步？棉是狂，你能想嘅？而家瘦瘦嘅棉花，食臭臭嘅米花，將個藥水倒落去，臭水倒落去，要牙窿塞牙窿，白牙窿塞埋啦。你老豆咧講乜嘢啊？你驚喺度講嘢啊？你講係假鬼啊？慢啲，慢啲，得到牙窿冇白牙窿。塞到㗎啦！眼光喺邊啊？無坑太坑，無坑太死人卡正坑。有啲相連呢些人啊，量起個嬸來個心來啊！
国家准在西南街，伊徛西南街，小弟应人以去100万元啊！一人2400外人，毛在有事啊，无一个无死啊！迄有事请来咧，若是你人唔惊死啊，吹啊！你家己个吹点，我哪都知道啊。隔壁观察店吹就会使啊！